第10章美女的力量。車內一時靜晒，幾個人都向李宣宣望去。佢除咗剛才嗰聲呻吟，再冇其他動作同表情，只係垂低眼簾，一動唔動。佢坐喺駕駛位旁邊，車由衛斯理開，所以衛斯理一轉頭就睇得清清楚楚，佢真係一絲唔動，連掌長睫毛都唔抖一下。衛斯理一生冒險，見過各式各樣嘅人，但像李宣宣咁深沉嘅極少見。佢俏臉煞白，嬌柔得似弱柳扶風。但衛斯理心知肚明，車上4個大男人想逼佢開口，難過登天。唔止衛斯理，其餘3個都咁諗。陳長青開口，唔問李宣宣，先問小國。喂，油頭粉面，衛斯理話聽到你聲音，趕過嚟，你已經唔見，係咩回事？小國悶哼一聲，冇答，已經見到礦洞內外滿地死蝙蝠，好多變成血肉模糊。佢張大口，吸氣多過出氣，駭言正常反應。陳長青有啲自豪，油頭粉面，想唔到啦，我係踩住佢哋行入嚟。小國聽完，喉嚨嘔咗一陣乾嘔。衛斯理盡量踩油門，車飛快剪過死蝙蝠，發出啪啪怪響，濺起腥血，觸目驚心。衛斯理從倒後鏡見小國蟹到極點，第一次見呢啲場面，正常。李宣宣都應該第一次。衛斯理特意留意佢，佢竟然全無反應，一動唔動。唔知係根本冇留意，定係見到都照樣鎮定。佢坐姿同錄影帶裏坐黃大同病床邊一模一樣，垂手不動，誰都唔知佢心裏諗咩。車跳動，佢身子自然震，但整體感覺斯文不動。車離開礦洞，小國先定過神。陳長青取笑：雲飛博散仲記得我問咩？要唔要我重複？小國悶哼：唔使，我記得。佢停一停，先講自己點樣設計，料定衛斯理會借佢車，講得得意洋洋。衛斯理都係第一次聽。陳長青本來想怪衛斯理，呢刻拍拍佢膊頭，示意抱歉。小國繼續：衛斯理同白素一走，我就落升降龍，落礦井。陳長青打斷：油頭粉面，你點解冒咁大險？小國木言：我受人委託。衛斯理同陳長青同時悶哼，小國一直用呢句搪塞，委託人係邊個，死都唔講，好神秘。黃堂沉聲：唔好打斷郭先生講嘢。後座黃堂坐小國同陳長青中間，咁樣坐，萬一兩人火爆，唔會即刻打交。陳長青收聲。小國續講：我落咗372公尺，入坑道，發現裂縫，自然到咗嗰個空間，嚟為8二人去而復返，唔算耐。我喺籠底同坑道口留記號，知道佢哋會揾我，只係冇諗到咁快。陳長青又插：唔使心理分析，講事實。小國冇同佢爭，抬眼盯住李宣宣背影，慢慢講：喺空間，我檢查咗一陣，冇發現。諗住自己喺咁深煤層中心，總有啲怕，就想走，但又知一定有人先我嚟過，又喺呢度消失。佢講到呢度，4個男人視線又集中李宣宣身上。李宣宣眼觀鼻，鼻觀心，冇反應，好似小國講嘅，跟佢冇關係。小國，我猶豫時，突然見煤層裏一隻手慢慢擠出嚟，那手極美，淡淡。佢搖頭，形容唔出當時感覺。衛斯理同意陳長青，唔使文學修飾，講經過。小國深吸氣，我見到一個超出我知識嘅現象，一個美女從煤層慢慢湧出嚟。因為黃大同講過陰間，我第一個諗佢係從陰間嚟。李宣宣就喺佢面前，小國唔叫名，只話一個美女，明顯對佢唔滿。陳長青似律師，嗰個美女係唔係喺車裏？小國居然答係，就在我前面，佢係黃大同夫人李宣宣女士。陳長青窒聲：黃夫人、李女士，你有咩解釋？陳長青嗲嗲逼人，但李宣宣冇反應，好似完全冇聽到，眉毛唔揚，眼皮唔抬，連哼一聲都冇。他根本唔理。陳長青張大口，無計可施。小國悶哼：我同嗰美女講咗幾句，衛斯理同白素都聽到。佢一聽黃大同死訊，激動到極，又悲又憤，像受咗騙，一邊講，身子忽然變矮。我一怔，就見佢唔係變矮，而係雙腳陷進煤層，已沒到腳踝，仲繼續沉，好似踩喺泥沼。陳長青一字一頓：佢要返陰間。小國提高聲：我都咁諗，我當然要咗佢，太多疑團要佢解答，我就伸雙臂，從佢腋下環抱住，想提佢離開下陷煤層。小國聲音變得怪異：
衛斯理之前估李宣宣係點消失，原來係垂直沉落。小國停咗一陣，聲音含糊：我咁做當然唐突，但情急之下顧唔得。點知冇用，佢叫我放手，一邊沉落去。我估佢最後連我都帶落去。陳長青羨慕到爆，佢帶你去陰間，裏面點樣？小國苦笑，眼前一刻就冇知覺，直到突然見到你哋。陳長青失聲：我哋係見你從煤層冒出嚟。小國搖頭：我唔知，呢段時間我完全冇意識，全係嗰美女擾發作怪。陳長青答當：或者係鬼法，早天開話，佢可能係索命冤鬼。陳長青講得露骨，衛斯理本想咗，但見李宣宣老樣子，連呢啲爆炸性說法都冇刺激到佢，就改變主意，想試試佢忍到幾耐。陳長青步步進逼：王夫人，早天開用大環金刀，一刀劈開你嗰隻漆器，對半剖開，佢就咁講。李宣宣依然冇反應，像聽唔到。陳長青悶哼：漆器裏有個凹痕，係放許願寶鏡嘅吧？你介入皇家，究竟有咩目的？呢次唔係責問，係審問。李宣宣如玉雕美人，一動唔動。小國詫異：咩叫許願寶鏡？陳長青大聲：你唔知，等我講。佢誇張聲調加手勢，將許願寶鏡嘅事全講晒。小國凝重聽住，聽完只問：寶鏡而家喺邊？陳長青：黃大同知，或者黃夫人知。佢後半句提高聲，震耳嗡嗡，故意刺激，但李宣宣照舊。衛斯理回頭瞪佢一眼，叫佢收聲。衛斯理心想：李宣宣剛才問起白素，或許只肯同白素講秘密。佢一生冒險，呢種情況少見，迷霧雖重，只要佢開口，一切迎刃而解。但佢偏偏唔開口，所有努力都要集中喺點令佢開口，其他都白費。衛斯理邊開車邊諗，陳長青更係實行，但到而家一點辦法都冇。佢甚至諗過借玄學巫術逼佢吐真言，但又覺得對李宣宣未必有用，佢人嘅身份都可疑。衛斯理嘆氣，將希望寄託白素，盼佢見到白素會傾吐，所以佢盡量唔出聲，免刺激佢。陳長青仲喺度發揮，黃大同臨死前一往情深，雖然知有人從陰間嚟，但唔信，連寶鏡結果都唔信，真係世上痴情男之最。衛斯理留意到李宣宣聽到呢句，睫毛抖咗幾下，有反應。佢揚手假裝抓頭，豎指做手勢。陳長青即明，此路可行。陳長青得寸進尺，唔知黃大同喺鏡上見到咩？青面獠牙個鬼，披咗美麗畫皮，連異類都愛得咁深。黃大同真難得。黃堂同小國幫腔，但冇用。李宣宣冇動靜。陳長青又扯咗一陣，忽然講：黃大同能還陽，證明佢感情冇下錯注，異類都有良心。佢一口咬定李宣宣係異類，想激怒佢，但效果一般。佢分析李宣宣急返陰間，極可能係救黃大同還陽。講完，衛斯理又見佢睫毛抖兩下。陳長青機靈，知一提黃大同感情，佢就有反應，接住講：但任何事都有極限，超過咗就忍唔住。黃大同從鬼門關返嚟，在世為人，只想見白素，想必認清異類真面目。陳長青得意講住，突然停。衛斯理同時急剎車，車吱一聲停晒。黃堂同小國都挺直身子，唔係有意外，一直紋絲不動嘅李宣宣忽然半轉身向陳長青望過嚟。佢冇怒罵，冇辯護，只係用極哀傷、滿是懇求嘅目光望住佢，比礦洞下望小國時更心酸。陳長青一接觸到呢眼神，第一反應係想打自己耳光，佢冇做，但真誠講：對唔住，真對唔住。陳長青本係最硬心腸、最唔留情嘅人，但李宣宣一個淒美眼神，就令佢戰鬥力全失。自古美女力量真係強大。衛斯理最唔會放過佢，停咗一陣，繼續開車。李宣宣回復無反應，陳長青道歉後冇再出聲。衛斯理先開口：黃夫人，我哋而家去醫院，你要有心理準備。佢停一停，正常係等佢問，但佢冇聲。衛斯理又講：黃大同可能唔想見你。李宣宣仍不出聲。衛斯理覺得冇嘢好講。車入市區，衛斯理維持高速，一個交通警騎摩托追上，見黃堂扮鬼臉，冇講就走。車入醫院大門，衛斯理一眼見白素企喺門口，同幾個醫生爭執。醫生激動，兩個警官神色難看。衛斯理停車先落，黃堂擠出。那兩個警官見黃堂行禮，
呢位女士放走警方扣押嘅疑犯，佢地址白素，衛斯理奇，疑犯係黃大同，車禍後佢係闖禍者，受警方看管。白素悠閒，我冇放走任何人，佢自己要走。醫生插，病房只得你同傷者，你點解唔阻？醫生聲勢洶洶，衛斯理想教訓佢，白素以優雅講：根據邊方面責任，我要阻佢。呢句倒晒醫生同警方，白素只係傷者想見嘅人，唔係醫院員工，更唔關警方，冇責任看管。黃大同要走，佢可阻可唔阻，純屬個人決定。黃堂知白素能力，唔會咁冒失，只叫衛夫人。白素走過嚟，向衛斯理使眼色，一齊到車前，向李宣宣打招呼。李宣宣情切美目流露求助，白素喺車邊輕拍幾下，講經過，我見到黃大同，佢唔止脫離縊死，傷勢都痊愈，冇內傷，只剩皮外傷。那醫生走過嚟，大聲：不可能，科學證明唔可能。衛斯理最唔識呢啲，事實發生咗，仲叫不可能，淺薄到討厭。佢身子一橫，擋住醫生。醫生想推，衛斯理輕帶，醫生扶前，嘴啃泥，水泥地，起碼1個星期講唔到嘢。另一醫生扶佢起，唔敢再過嚟。